好啦，繼續有我哋嘅喜趣睇上網啦，女神，我哋今日講一樣嘢好得意嘅喎，係咪啊，小師妹？冇錯啊，係好有趣㗎。咁但係大家睇集之前咧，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有啲咩問題？首先喺呢個線上聊天室度咧，同我哋打個招呼先，然後咧就喺置頂留言區嗰度咧寫低你哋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就會請阿 Sir 解答㗎啦。咁今日好有趣嘅話題咧，係關於一個好搶口嘅人物㗎喎。嗰啲我解答唔到嘅，不過佢講啲 AI 科技嘢，點解我咁留意咧？因為其實我最近即係得閒啦，除咗我睇本書同埋呢個阿 Elon Musk 阿馬斯克嘅訪問，咁佢做咗一個好長嘅訪問，講咗好多嘢，咁好多媒體喺度講，我唔係重複佢嘅訪問，不過佢講啲嘢第一就同個九運好銜接，個火運好銜接，火運都係 AI 啊，亦都我哋成日講嗰個智能嘅變化爆發性出嚟。咁佢最主要講嘅訪問咧，佢牽涉到好多嘢嘅，有兩大嘅主題，第一就係佢講啲機械人會去到100億台啊，多過人類㗎啦。另外佢講中國嘅崛起。咁呢啲咁嘅嘢咧，我睇到咧，我唔係重複佢喎。首先強調，我就發現咗咩咧？我發現佢講嘅內容，包括佢講中國嘅崛起啊，中國講過啲咩能源啊，或者講嗰啲 AI 世界啊，取代個醫生啊，讀書冇用啊，呢啲一集一集，唔知你有冇睇到啦？但係呢啲一集一集，我發現就同我之前睇嘅一本書係好接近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就可能同大家分享下，我覺得佢嗰本書咧，即係呢個作者呢本書咧。可能佢講得比較合情理啲，即係佢會講個時間上同埋嗰個變化合情理啲。呢個人好值得我哋去留心。咁當然我之前咧就唔係佢讀者嚟嘅，都係因為嗰個假期嘅或者咁樣去睇到啦，咁啊偶然間揾人訂咗去睇啦。咁好啦，咁撇開嗰度咧，我發現馬斯克成個訪問到最尾，佢係叫人係咩啊？佢話佢自己搞到淨係今年搞500台嗰啲即係嗰啲 Tesla 嗰啲車變成機械人。佢叫啲員工快啲，唔好放股票，叫你哋快啲買啊！遲啲係升到幾多萬啊？咩成啊？所以我覺得佢係宣傳多於一切。咁啊當然啦，冇辦法咧，人哋即係佢係首富啊嘛。咁但係我講嗰個唔好話佢話係抄，我相信佢有機會睇過呢本書，因為呢本書叫做咩咧？有個叫 Kevin Kelly， 呢個叫海文海利啊，譯做。咁呢個佢本書係咩？少少俾人睇，我掟咗出嚟，你可以俾人睇翻。佢講緊未來10000天嘅可能2049。呢本書嘅作者嗱，大家唔好覺得好悶先。咁佢講咗幾樣嘢咧，會比較潛移慢慢去10000天，10000天去到2049年。咁其實我哋講緊九運嘅配合嘅時間，我哋去到都過完九運啦，九運過咗啦，咁我相信佢未去2049嘅噱頭嚟嘅啫，因為佢之前都有啲不同嘅書嘅，包括有個5000天嘅，咁我嗰啲冇睇啦，咁我都係第一次睇呢本書。咁佢係咩人嚟咧？其實佢就喺好似話好直谷好大影響力嘅荷里活嘅導演啊，都會睇佢啲書。咁包括我哋最有時有一套叫做咩啊？22世紀殺人網絡啊，有冇睇啊？嗰個佢就要求啲演員都睇睇呢個作者嗰本書，有本叫做《失控》，我未睇啊。咁最主要我就係想知道佢有幾大嘅背景，幾出名。咁佢做過一啲好多科技雜誌啊，或者係啲書嘅作家啊。咁佢係一個出版人啊。佢喺呢個叫做美國或者矽谷啊，甚至乎喺亞洲都有啲影響。因為佢去過中國，所以佢體驗過中國文化。好啦，佢係一個咁嘅文化人兼夾一個作者啦。咁佢有好多不同嘅嘢，當然佢有佢嘅預言嘅。好似今次我哋特別提出佢，點解我覺得佢合理過啊？Elon Musk 出啲數字好驚人，會唔會執行到咧？佢夠話上火星啦，又話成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佢呢個實際好多嘅，因為時間上會遠啲，但係都係喺我哋嘅九運配合。我開頭睇呢本書，我係以為係一本預言書嚟。後來佢都可以嘅，因為佢都係一個科技預言嚟嘅。佢特別強調一樣嘢令我哋好令我啦嚇。佢話智能手機而家我哋又揸住個智能手機，將會消失，將會冇用㗎啦，大家都唔會用嘅。取而代之係第二樣嘢啦，當然係同 AI 有關。咁啊，我哋會陸續講落去。咁而呢個人佢本身咧，佢經歷咗咁耐嘅
作咗咁多嘢出嚟咧，咁佢亦都講到好多預言。其實佢喺啲舊嘅書，頭先講緊話20世紀嗰本書咧，叫人睇嗰本《失控》咧，94年，當時佢已經預言緊嗰啲網絡世界嘅盛行，即係科網啊相關嘅盛行。當然去到千禧年代已經有一個爆發，所以佢其實個預言係都幾厲害嘅，就唔係亂嚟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緊嗰個第一件事就頭先講緊佢講預言手機會消失啊嘛。手機會消失取而代之係乜嘢？咁佢唔係就咁喺度嚇下你一本書嚟嘅啫，佢就係實際講到俾你聽，個 AI 顯現咗出嚟，我哋唔使撳嚟撳去用咩啊？佢話係鏡像世界嘅崛起。點樣鏡像嘅世界？即係 glass，即係眼鏡。眼鏡而家已經有嘅，好似小米都有出啊。其他嗰啲西方啊，更加會研發咗好多出嚟。咁去到咩階段唔知。咁佢唔係話俾你聽即時就取代，佢就係話俾你聽智能手機將會由下一代統治呢個科技。佢哋由現實同埋呢個科學重疊嘅，就係人工智能嘅眼鏡啊！你戴上去咧就會取代。咁可能未去到2049嘅，可能好快已經係大家用智能眼鏡，好似話可能係眼球控制啊，或者腦控制啊，好多種變化嘅。又或者人同埋機器嘅接觸咧，可能係手勢啊、眼神啊都可以變化。所以未來可能呢啲大家留意住啦，亦都同個投資有關嘅。未來呢啲咁嘅科技巨頭會唔會係生產啲智能眼鏡嗰啲咧？或者嗰啲鏡嗰啲咧，你講得啱，依家已經有好多咧。頭先講你全部有啦。所以有你發展到咩階段啊？咁如果你話淘汰咗個手機啊，打電話，即係我哋係咪撳掣或者就咁講啊相關咧？即係我要揾下，唔該打俾 Apple 啊，咁啊都得。跟住唔係就咁聽你把聲，可能鏡像見到你嘅人，所以佢講到俾你聽，佢係未來嗰20幾年啦嚇，你10000天25年啦，佢其實就係重塑。將個世界或者個溝通方式重新斷定咗佢，所以佢話已經唔需要喺度撳掣嘅智能手機，唔使一個 device，唔使啦。你已經可能佩戴呢個智能眼鏡，佢就認為係咁樣。而呢個咧，佢直接就係邊啊？嗰個眼鏡有咩 AI？所以其實基本上嘅 AI 助手咧，或者個 GPS 啊，所有嘢都喺晒度。所以你關鍵喺晒嗰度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帶住佢咧，已經可以操控到好多嘢，甚至乎睇到好多嘢。地圖啊相關，咁你帶你行路啊，而家我唔理撳掣成嘅，嗰啲司機又喺度撳，唔需要，可能講出嚟，呢個係一樣好重要嘅。當然佢唔係淨係講呢樣嘢，其實佢包含咗不同嘅情理嘅，包括Elon Musk 講話又有太空經濟啊、太陽能嗰啲，佢會實際啲講緊嗰個太空經濟嘅問題，另外講醫療嘅問題，咁另外就講緊咩啊？佢一樣好吹捧嘅一樣都係有啲近就係講中國佢都係叫Cool China， 即係佢即係推崇中國嘅可能性。咁呢方面我哋會繼續聽落去。阿小師妹想知道咩未來啊 ？AI 應該可以改變好多嘢係嘛？啱啱你嗰個賭神眼鏡先啦，賭神眼鏡係啊，賭神眼鏡啦。我覺得改變生活先係嘛？改變生活方法，所有方式都唔同。所以我話呢本書咧，點解我推介俾同佢分享咧？因為佢講啲係生活化啲嘢，佢唔係淨係喺度齋吹佢哋。講緊好多嘢，包括佢影響我哋日常文化生活嗰啲。頭先我哋講緊佢有幾個大方向啦。智能眼鏡已經係生活。佢另外講咗 AI 係改變緊我哋咩？改變緊我哋日常生活，包括咩啊？醫療。我哋先唔好講佢講中國嘅變化，佢就係講醫療相關嗰啲。佢話未來咧嗰個醫療唔係淨係去。即係唔係好似 Elon Musk 講變咗係機械人同你做手術咁樣？佢係話俾你聽，未來可能嗰個醫療係幫你去診症，已經好方便去診症，同埋咩配製藥物。配製藥物已經係一個好直接而有用嘅，即係唔係話我哋喺度諗啊，或者係醫生唔係有個機械人同你睇醫生係咁樣，而係你直接可能輸入你嘅資料或者去睇到。或者個情況係咁樣，同埋俾啲規律嘅藥物，呢個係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。會唔會有個家用係 AI 啊？可以每人一台啊？係嘛？呢個都唔奇嘅，亦都有啦。Elon Musk 係咁講。另外佢講緊嗰個斷症啦，當然好多身體嘅檢查啦，透過 AI 咧好容易就可以處理得到嘅呢個。咁另外就係有一樣嘢切身啲就係教育啦，係嘛？咁 Elon Musk 都可能有留意住，但係佢呢個 AI 教育佢提出咗一樣嘢就係佢話教育好多時唔重要嘅。當然
馬克思講緊直情係廢咗武功，其實佢唔係，佢係其實講緊我哋去點樣去運用嗰個思維，同埋點樣去用嗰個 AI 係好緊要。即係其實你要諗下佢就唔係嗰啲考試有幾重要，大家唔需要考。我戴咗隻眼鏡乜都有，係咪？嗰個模式有啲唔同咗啊！嗰個教育嘅模式係有分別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嗰個方向就已經唔同咗，同我哋講緊學習嘅能力啊，即係我哋講緊即係原學習啊，相關嗰啲樣嘢，個思維所有嘢都唔同晒。佢話有啲佢甚至乎講咩？佢有啲叫做失敗學咧，應該納入個課程，學下點樣失敗啦。咁當然高考啊，呢啲考試啊嘅革命亦都要發生嘅，即係唔再係去考內容，考內容冇意思。即係唔使死背書，考內容已經冇意思，你可能直入啊，成相關。即係你要開發大家點去運用呢個好緊要。當然啦，最重要嘅講緊乜嘢？佢其實最重要嗰個課題就係講緊中國嘅崛起。佢講緊中國咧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佢認為啊，未來咧中國喺5年之內咧就會製造到智能芯片。智能芯片當然而家你喺度撳嚟撳去都好啦。咁當然呢個同馬斯克一樣有個近似嘅講法。咁當然馬斯克亦都係咁睇，所以我究竟係唔知馬斯克係咪睇住呢本書先講啦嚇？咁呢本書會早過佢講啊。咁中國會點咧？佢更加一樣嘢斷言嘅。除咗芯片之外，佢認為中國嘅科技領域有機會可能快過美國添。特別係講緊咩啊？太空嘅探索。太空探索，佢認為咧唔係美國佬再去月球，而係咩啊？中國會登陸月球。哦，犀利啊！中國會登陸月球。中國登陸月球咧，亦都係一個里程碑。但係我睇翻資料，原來中國一路有做呢樣研發嘅，呢樣一路有嘅，佢就唔係亂咁吹水。咁其他嘢，中國嘅角色佢多咗好多啊，包括講緊中國對綠色科技啦，即係而家嗰啲叫節能啦嚇，唔係仲有啦。咁另外佢就講緊咩啊？最重要中國嘅文化嘅實力，即係文化軟實力，即係話咩啊？佢點解我話生活化？佢唔係講俾你聽啊，中國乜乜啊，霸佔嘅世界鬥機械人鬥啊！佢係講俾你聽個文化會影響得好緊要，包括頭先講緊芯片之餘，綠色科技嘅崛起，而最重要講嘅佢係文化嘅影響，影響埋西方甚至係全球。特別佢提出好多嘅，咁我哋簡單嚟到，我哋簡單到好似咩啊？我哋講黑悟空嗰啲咧，遊戲嗰啲咧，打 game 嗰啲啦，咁因為會擴散嘅。你如果簡單到佢講緊電影啊，都會影響緊嘅，即係成日日常生活嘅文化。以前我哋講日本啲文化啲龍珠啊嗰啲噶嘛，而家調轉頭可能係哪吒，咁可能會係咁樣一路擴散開去。咁你睇下手機嘅內容啦，手機內容如果中國 AI 植入咗，我哋係打緊三國志啊定封神榜啊，可能喺度玩緊呢啲，然後我哋自己代入去，我要做劉備，你做邊個啊？關羽啦，關羽咁可以繼續喺度打機。咁呢啲咁嘅情況可能一路滲透落去世界各地，呢個佢就係提出咗出嚟。咁當然啦，除咗我哋講醫療實際啲，大家會諗到咩啊？智能汽車啦，咁佢會講到智能汽車亦都會係未來中國就係主導者。主導者，當你以為係咪自動駕駛會變成一個好重要嘅模式，佢就話未必。佢就好客觀同理智嘅。佢話嗰個電動車固然係多而大，但係佢變咗咧，嗰個車可能變成一個咩啊？流動辦公室。流動辦公室好闊嘅，佢變成一個個人嘅辦公室，多於佢係一個交通工具咁簡單。即係同一時間你喺嗰度可能做到好多嘢。咁其他嗰啲地方咧，其他地方就變咗機械人工廠啦。呢個就同阿馬斯克一樣啦。佢講緊嗰個佢第時啲叫做熄燈嘅工廠，熄燈嘅工廠即唔使開嘅，機械人自己做。咁咪藍領喺度做嘢咯，喺啲好簡單嗰啲機械人工廠會獨立發生，一路發生咁喺度做嘢。呢個情況我都話同阿馬斯克接近得嚟，咁佢更加會預言一樣嘢就係嗰啲公司唔再需要咁多人，唔再咁多人咁點算啊？咪一人公司啊？佢話呢啲係超級公司、超級個體，一個人公司可能控制緊10億美金嘅生意，幾廿億咁樣。你即係如果你計翻、折算翻人民幣又好、港幣又好，你單人嘅公司已經可以操控晒所有嘢。呢啲 one man band 一人公司咧，佢可以製造喺不同嘅地方。即係佢已經唔需要，我唔需要走嚟走去，亦都唔需要請咁多人，有 AI 去做啊嘛。咁反而佢就同阿馬斯克
有啲唔同嘅就係當馬斯克話要去發展太空啊，點樣去搞咩？火星佢都未去啦，咁搞到嗰啲話太陽能啊，直接攞太陽能啊，講到好犀利咁。但係佢就調翻轉頭，佢又講咧，未來最好做啲咩咧？就最容易發展太空嘅服務係咩？清理太空垃圾，即係將阿馬斯克嗰啲嘢清理晒佢。佢話最賺錢可能做呢樣嘢，個科技發展喺太空咧太多垃圾，佢認為發展呢個清理太空垃圾呢件事係比較特別啲。咁當然啦，佢整體佢講咧，佢雖然佢係樂觀嘅，咁亦都喺我哋個九運見到，特別係講緊中國嘅崛起同埋嗰個文化，但係佢係有保留嘅。佢認為咧有不同嘅可能嘅。佢話而家咧，而家嗰個 AI 而家只不過開展，咁亦都有不同嘅可能。佢冇話一味係好嘅，佢當然可能有3個可能性嘅。第一就係可能持續擴展嘅一路去，第二就會遇到個樽頸位。去唔到，要改變而突破嘅。第3咧就直情係 AI 會陷入寒冬，即係未必一定成功嘅。當然佢個結論就係自己講翻就其實佢話第一同第二種交替可能會高。咁當然唔排除我哋講緊中國嘅九運會波動得好多，遇到個瓶頸嗰時，當我哋大家聽緊馬斯克講緊100台機械人嘅時候，呢個會理智啲考慮多啲嘢，亦都代表到我哋九運。我一樣講過，九運嘅科技一出事嘅時候，可能出現咗咩啊？AI 嘅危機 ，AI 嘅海嘯，智能叛變、革命，所有甚至乎破壞。當大家好，一定有個階段，大家會沉醉緊呢啲科技。我相信喺未來2-3年內會發生，到時可能一樣有啲問題同災難嘅，好嘛？小師妹對 AI 有咩意見啊？幾好啊！幾好係嘛？係啊！你淨係愛嚟炒股票？唔會。唔會啊？我係諗緊咧，會唔會對房地產有影響㗎？房地產有冇影響？佢呢本書又冇講 AI 流動辦公室都有啦。流動辦公室啊？係啊，會唔會有流動嘅住喺嗰度啊？一人辦公室即係個個都可以做老細啦。我淨係知個地域嗰個優勢冇咗。係會唔會唔使住嘅咧？咁樣唔會，一定要住。係咯。但我淨係知道地域嗰個地方嘅優勢會冇咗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都喺呢個留言區嗰度咧寫低你哋嘅睇法啦，或者你哋又有知啲咩預言嘅預言家啦，講啲咩咧都可以留言區度分享俾我哋知啦。同埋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我哋咧下個禮拜再見啦喎。好，拜拜。